但係之後你就話叫我哋以後唔好翻去喎。你呢個 Eric 如果唔炒魷魚，有好多人都以後唔會翻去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天下知多啲，我係 Dennis。餐館應唔應該強制收小費咧？今日咧就要討論下呢個問題嘅。咁呢個其實咧最近咧都係一個非常熱門嘅話題嚟嘅。咁啊就分享下我琴晚嘅經驗啦，就係去到呢間 Henry Cuisine 啦，就係廚藝啦，即係喺我哋 Alhambra 呢度咧就非常出名嘅。咁呢間餐館嘅特色咧就喺邊度咧？即係非常出名就係呢個龍蝦啦。另外一味咧就係德國鹹豬手。琴日咧都有點呢個牛柳粒嘅，不過呢個牛柳粒咧就真係麻麻地啦。同得我一齊出去食飯嗰啲都唔係壞人嘅，都係叫做大大方方，唔係小氣嗰啲啦。叫做總之我自己個即係都係餐館出身啊，前半世都係餐館養活我嘅，所以咧就我對餐館嘅服務員嚟講咧，我自己而家仲有咧自己都開過餐館啦。我哋對餐館嘅服務員嚟講咧，就真係非常之尊重嘅。咁但係琴日咧就竟然咧就發覺又唔會話去到極差啦，但係咁嘅收費就冇理由提供咁嘅服務咯。咁我朋友咧就已經好唔滿意嗰啲服務啦，因為咧好似趕客咁啊。琴日咧我哋都好早，我哋5點幾就已經開咗喺嗰度，我哋6點幾都未排隊嘅。咁樣但係咧就好似好趕咁啊。我哋都未食完就同佢哋收晒啲嘢，我哋有啲碟入邊咧仲有啲餸啦，咁佢都想收埋嘅。咁我哋未食完啦，我就即係清埋啲餸尾啦。咁咧就佢就已經上單啦。咁你呢啲 full service 嘅餐館啊，正所謂你想做高檔噶嘛，咁就唔係嘅，未食完咧就上單，就好似去 Denny's 咁。咁啊，梗係我朋友梗係唔老禮啦。咁我哋仲喺度食緊，仲喺度傾緊偈，咁你哋就上單好似趕客咁，我哋就個朋友咧就好唔高興啦。咁佢話餐價我哋會俾唔係我埋單啦，當然小費就唔俾噶啦。你哋嗰度mandatory 嗰度強制小費一定唔會俾嘅。其實佢強制小費俾，係另外佢都會俾小費嘅。呢班朋友咧就其實真係好闊綽嘅，俾小費都唔手軟。但係我哋都有要求噶嘛，你唔好趕我哋走啦。我哋仲喺度傾緊偈，你又埋單趕我哋走。你話你排晒隊，我哋都會自動自覺噶。如果你哋排晒隊，唔知點解今時今日啲服務員咧係唔中意笑噶。你唔中意笑，你唔好做服務性行業啊。因為呢個行業係要笑噶，係要對住啲客笑噶。所以最大問題係咩咧？到我哋話唔俾，跟住咧竟然咧就夠膽死喎！呢個經理 Eric 啊，就嗌報警啊！你唔俾小費，我哋報警啊！OK 好啊，我哋唔俾，你咪報警咯，睇下警察嚟到點講啦。即係呢樣嘢咧，我覺得佢呢個 Eric 所謂嘅經理就係不知所謂。我哋食完之後，同嗰個企台喺度周旋緊，講緊呢個小費嘅問題。咁咧呢個經理就行埋嚟，佢嘅態度係點咧？佢嘅態度就係我哋嘅服務有邊方面唔好呢個就係佢嘅字啦。但係佢嘅語氣咧就係似咩咧？我哋嘅態度邊撚方面唔得？呢個就係佢嘅語氣啦。我哋聽到嘅，點解一定要做呢條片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呢兩個朋友咧都識 Henry 嘅，咁咧佢哋都好即係都中意 Henry 呢個人嘅，亦都提到講到話 Henry 因為媽媽身體不適，咁咧而家都少咗出嚟餐館，咁就因為佢少咗出嚟餐館咧，就俾呢啲二打六 Eric 唔識做餐館嘅人去管理一間餐館，個服務態度如果咁樣落去咧，就只會即係人哋唔會話嚟受氣咁，好食唔好食都好咯，咁樣食小餐食你嗰個龍蝦同得個鹹豬手咁，大不了因為第二間食咯第二間可能冇咁好食啫，就唔係難食噶嘛。始終有一日你慢慢 Henry 一定會衰落嘅。
如果俾呢個 Eric 繼續去 manage 呢間餐館嘅話，其實呢個討論即係亦都好熱門嘅討論嚟㗎啦，關於呢個小費 mandatory 小費呢個問題，或者唔係 mandatory 點小費呢個問題啦。因為今時今日同我哋嗰陣時，我哋做企台咧就冇人工㗎，即係人工唔係冇，係非常少㗎。個零銀錢人哋 minimum pay 3個幾，我哋都係個幾嘅啫。咁咧就所以啲人咧好願意俾小費嘅，我哋亦都好願意做好自己份工，跟住咧就搏小費。根本我哋都唔睇嗰個 paycheck 嘅 paycheck 根本係攞咗翻嚟都放落 saving account 就唔理佢㗎啦，已經即係唔係好注意，好緊張咯，叫做最緊張係小費嘅嗰陣時。但係今時今日你人工已經攞翻咁上下，跟住你仲要強制小費喎。你做得好唔緊要，我哋照俾小費我覺得亦都即係我覺得係一種我哋叫做對得住自己啦，叫做 appreciation。你嗰個服務好，我俾翻小費，俾翻我同得出嚟食飯，大部分嘅都唔係手軟就俾小費。我呢兩個朋友咧就經常都會去嘅，就 Henry 好熟添嘅。問題就出於呢個管理階層啦。Henry 因為佢可能要少咗去餐館，但係嘅交低俾呢個所謂嘅 Eric， 呢個不知所謂嘅 Eric 去處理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啦。咁有客人糾紛，你就話 call 差佬喎，叫警察喎，哇！你都好惡喎。咁而家問題係你唔會話檢討一下你嘅服務真係唔啱咩？咁你應該係撒晒冧嘅喎。如果俾住我嚟講，我係行埋嚟，我就真係對唔住，我哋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呢個程序可能我哋會檢討一下啦，咁樣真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咁如果你真係唔滿意嘅，咁咪唔使俾咯。咁其實唔會唔俾噶嘛，我呢班朋友係唔會唔俾嘅。講完之後，其實都會俾嘅，但係咧呢個 Eric 即係處事真係非常之差，就 call 警察話，咁 call 警察，我朋友聽到你咪 call 咯，大個朋友即係我朋友即係即係唔係啲善男信女嚟噶嘛，咁你咪 call 咯，就唔俾結果你咪又死死氣唔 call， 但係之後你就話叫我哋以後唔好翻去喎。你呢個 Eric 如果唔炒魷魚，有好多人都以後唔會翻去。要話俾人知呢個 Henry 廚藝個問題就唔係出於出品，係出於呢個管理。呢個 Eric 所謂 manager 我都唔知佢做咗幾多年餐館，都唔知佢識唔識做餐館啦，係嘛？呢係咪咁嘅必要咁去得失啲客咧？我唔知 Henry 睇完呢條片之後會有咩感覺啊？我相信呢個 Eric 咧喺呢個餐館業嚟講咧，就應該要收皮嘅，翻去做貨倉啦，唔好做餐館啦。你唔識做啲服務性行業嘅嘢，你真係唔掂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留言、點讚同分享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